點解啲人話揾食艱難呢？其實一啲都唔難。有乜嘢好食？有邊度好食？點至抵食？點整至好食？我梁家權，我劉南光，為食麻甩鬚，同你哋撐台腳，教大家識飲識食。淨係聽到都流口水啦！喂，為食鬼埋位啦喂！而家已經唔係夜深，請盡量將數碼機嘅聲量開大，令到 DBC 嘅廣播聲音響遍全香港每一個角落同埋全世界所有華人嘅地方，等自由嗰支風啊隨風飄散。喂，食貓開大個收音機啦，揸住個收音機碌埋嚟咯喂！你做咩寫到咁長？寫好長啊！真係你趁住呢7日，你仲想講？我有少少緊張啊！今日哇，開咪之前吓。嚟到呢間咁大嘅房，幾舒服啊！哇，大聲台我哋竟然喺度開咪喎，真係！你知我第一次喺 DBC 開咪，我就喺度開噶。哇，你好嘢啦，你！嗰陣時仲係試播期間嘅。哎呀，我係一個有少少進見咁嘅感覺。哇，呢間房大到真係有少少，我咁大嘅軀體裝到有突，我就有少少緊張戰爭。哇，喺呢一間房咧，其實呢度後邊咧有個窗嘅。係，你只要掀開少少咧，你就見到咧而家咧。係太陽準備落山。我知啊，我唔係見到個太陽，我見到左邊啊有個人望笑笑口望住我。太陽雖然係就嚟落山啫，但係我哋唔好唔灰心。係啊，聽聽啊。今日係二播嘅第一日，係同時亦都係我哋邁向新的一天。我希望呢個新嘅一天呢，係一日又一日，一日又一日。啊，中文字其實真係好好用㗎。個一字其實係一個成數嚟嘅啫，即係一天又一天，一天又一天啦。大家啊，繼續向前看。係喺呢一日之前呢，好凄涼啊！你有咩凄涼啊？唔係我凄涼啊，誰凄涼？係啲聽眾好凄涼。佢哋真係睇 Facebook 上邊咧，無論係麻甩蘇嗰個專頁咧，或者咧去到我個 Facebook 嗰度咧，嘻嘻鞋鞋啊，好寂寞啊！以前大公司有好多鞋賣啊，咁啊，成地都係鞋啊！其實我都凄涼嘅。你又凄涼？搞錯啦！梗係啦，你知道啦，我平日好中意咧講嘢噶嘛。你中意講嘢嘅咩？係咁啊，冇得講喎。哦，咁啊焗住咧，嗱，我又驚即係嗰啲聽眾咧寂寞難耐啊，所以咧我關你咩事啫？我每隔幾個鐘頭咧，我就 po 一張相上去。唔怪之得啦，無厘啦廢又唔知邊你不如行到對面海講啊！有冇搞錯？成日聽到睇到你都唔知咩相嚟，人哋喺度喊苦喊忽，你就喺度啊！又大草原啦，我專登揀過，揀一啲好平靜、好綠色、好靚，希望大家心境。相係暴風中間個風眼入邊啊！人哋可能仲唔平靜啊！風眼係好平靜噶，係咯，千祈唔好離開個風眼啊！你行出 DBC 以外咧，外邊啊風大雨大啊，死咗都唔知點解。係啊，即係唔好離開你哋。但係咁，我真係好溫暖。係點樣？我 po 咗上去咧，好多人咧就安慰，幾時聽到你聲音啊？於是乎咧，當 DBC 又決定話一有二播咋，我真係10零分鐘，我一跑到翻屋企啊！開完會其實未開完會嘅嗰日 Abby 應該知道啊，我已經走啦。第一時間發放個消息咧，俾我哋嗰班聽眾知道。義不容辭，義無反顧，義不容辭係溫偉倫做嘅，溫兆倫做嘅，係啦。咁嗱唔緊要，我哋係幾時叫到，我哋幾時就做噶啦，因為咧，我哋唔可以讓我哋嘅聽眾失望噶嘛。係啊，因為咧啲聽眾對我哋實在太好啦。點好啊？其中有一日咧，有個聽眾叫我，喂，我喺台灣醉的小品嗰度咧，整咗啲靚嘢俾你啊！醉的小品係台灣一啲專係浸啲醉雞、醉乜醉物嘅地方。其實台灣咧就好出名嘅，喺金山南路。咦，咁好記性嘅。喺個銀翼餐廳又孭埋眼當秘笈啦，而家度。因為我去過中演啊，我做節目，我只係一張紙仔，咁咪得噶啦，喺晒個腦入邊。我唔係噶，我寫到幾大頁噶。你好心你寫得企理啲啊！你成日都唔係，我驚你睇啊！你裝過然後講我啲嘢，我特登寫到好似密碼咁，你睇唔到啊嘛！你講我啲嘢咪死。好啦，醉的小品咧就哇，成個紙皮箱啊！係啊，但係咁，你平日咧你就送貨送得多，係今次咧我就專程入到去錦繡花園來。唔係㗎，佢有原因㗎，因為佢有啲拉楞啊，同阿 Anna Yip，因為咧佢哥哥咧係我同學啊，咁咧佢係我學妹。但係咧，我一去到咧，係好早喎，聽講你係好早，係咯。佢一去到，哇，有個神高神大望住我，講 English 嘅，鬼佬嚟，唔係洋人，
洋人，係咁咧就好面善啊。係，跟住咧，阿 Anna 細細聲同我講，佢做差人嘅。OK， 一定要信。咁咧，我就問佢咁啊。我喺呢度幾十年噶啦，係咁樣，我應該見過佢。以前我採訪嘅時候應該見過佢。localize 咗噶啦。咁啊閒話不表啦。咁我就話我嚟攞嘢嘅咋咁。點解有個靚仔走嚟搵我女人嘅咧？咁於是佢就嗱嗱聲咧，阿 Anna 咧就搬咗箱嘢俾我啦。嗱，我就影咗嘅，就請阿 Abby 咧就 po 上去我哋個麻甩蘇個專頁上邊。權哥啊，人哋物輕嘅情義重啊，好重啊，物重嘅情義更重啊，真係。我即刻打電話俾你。係啊，我知啊，9:25到啦。跟住。我塞咗個幾鐘頭車啊！大佬咁犀利來回啊！係啊，因為原來咧由嗰個時間我未試過，係由九龍過香港，係啊，塞到飛起，知噶啦！我已經行東隧啦，我係兜個大圈，哇，兜好大個圈，係啊，你無厘啦山，我以為你喺九龍啊，你突然間嗰日走去大坑，係啊。塞咗個幾鐘頭啊！為咗咧盡快將嗰啲嘢食咧交俾你，因為咧不能遲嘅，因為唔可以唔擺喺雪櫃噶嘛。係咁啊，我哋分咗好大包嘢啊！我唔係今日講，今日先講你嗰啲。我今日咧嗰日啊，我專登係俾最大樽嘅嘢。係啊，有噶，我唔知係咩嚟噶，有啲好秘密嘅嘢，但係咧我諗住正式開咗佢，然後試咗味，然後再影埋同大家分享。今日唔講住啦，你有分咗咩嘢知唔知咧？我分咗好似鴨舌啊。提尖啊，咩腐乳啊嗰類嘢咯。我就裝下，可能係與同雞有關嘅嘢啦。咁犀利啊！係啊，但係個紙盒係寫住咩噶？哎呀，寫住呢個鮑魚醉鮑魚，好多人話喂，林江，你開嗰陣時預埋我啊！我話好啊，我仲想約埋啲真係喂約埋佢事主啦 Anna Yip 啦，約埋幾個餵食嘅咧，可能喂我哋真係話一日擺喺度，大家一齊分享，都幾得意嘅。係啊，但係就食啊！我梗係唔敢食住啦，係咪先？鮑魚有冇食啊？鮑魚係啊，毛都冇啊，鮑魚個殼都見唔到啊！你食晒啊嘛？我食晒，唔喺你嗰度咩？我都唔敢提啊！我話真係個衰仔，立晒啲鮑魚，俾晒嗰啲咁嘅咧，大又大嚿，我都唔知係咩嚟嘅咁啊！嗱，好彩咧，我就公開咁講嘅，係個箱咧就真係叫醉鮑魚，係，但係咧裏邊就冇鮑魚，冇嘅，咁不過咁，佢唔記得咗擺，唔記得咗，唔記得擺落去，見到你開心啊！即刻咧已經再通知我，我第日攞嚟俾你啊！查實佢想見我哋多一面，因為佢以為冇得再見啊！係大家嚟試過你嘅，但係咁係點啊？佢真係攞咗嚟，係今日攞咗嚟，今日攞咗嚟，突然間又有急事，又走咗，佢就俾咗阿通啊！交通啊通啊！因為交通咧，除咗係講交通之外咧，係我哋呢度收發站嚟嘅，佢做交通嘅。即係估唔到咧，阿通咧擔屎都唔偷食啊！點偷啊？咁大隻鮑魚食屎嘅咯！樽咧就交俾我啊！哇！咁唔知點處理喎？乜唔知點處理啊？我個肚識處理啊！得啦，咁唔通我擔住嚟做節目啊？咁啊唔得，係個過態，直播室唔准食嘢咁啊！除咗大班，係，除咗佢啫，佢都係試啫，佢試啫。我頭先翻嚟啊，大班嘅車未走喎，唔好喎，收翻唔好陣，佢走嚟分翻隻，佢一個唔佢個立晒成樽喎，佢係啊，佢對於食物咧，佢就真係立咗就走噶啦，立咗就走。但係咧，無論如何咧，就真係好多謝Anna Yip 聽眾，唔單止係 Anna Yip，其實喺過去咧，特別喺風雨飄搖嘅日子裏邊咧，好多人攞嘢食嚟。我老婆問我噶，點解咁多女人揾你啊？呢輪我唔識答你喎，哋唔係你係啊嘛？有幾個男人啫？盧偉民之外，其餘冇啊！佢只係問我，喂，點解你個肚腩好似大咗？我話係啊，我其實我已經唔敢食飯。你成日肚腩啊！我連兩個胸都大埋，而家真係肥到啊！你硬係講埋啲咁嘅嘢。唔係啊，咁你咁係啊嘛？你瘦人就係肥肚腩啫，我哋肥到上頸噶嘛，頸對下好多地方都肥咯。但係咁樣啊，停播咗幾日咧，係真係慘啊！又慘，呢頭話向新啲一天又慘，冇嘢食啊嘛。冇人攞嘢嚟俾我哋食啊！係，我唯有咧就出街咧去搵啲碟頭飯食啊！咁慘啊！梗係食到好嘢啦！唉，好彩咧，
我係咧食街邊嘢大，我知道咧邊度有靚嘅碟頭飯食。哎呀，我都係。之前我咪介紹過大坑嗰度咧食嗰個叉燒滑蛋飯嘅。係啊，但係我嗰日行過中環啊嘛。哦，但係須知道咧，中環咧好鬼貴嘅啲嘢。係啊，唔係咩叫中環啊？嗱，我其實喺中環做過7年嘢啊。我知你好多地方都做過添，鬼門關都就嚟做啦，遲早嘅啫。不如我哋兩個去做牛頭馬面啦。好啦，咁我就行去中環咧，我就諗下又要平又要抵又要好食，又要話得俾啲聽眾聽嗰度先慘啊！梗係。但係我哋係諗住喺二播嘅時候講啊，要盡快有嘢講好講啦。二播之後都唔知咩世界啊！喂，有後遺症，我哋講完之後，突然間咚聲，下個禮拜冇得講，仲慘啊！好，講啲乜嘢？我就去士丹利街嗱。如果大家知道咧，喺呢個中央街市以前嗰啲中央街市咧，再行前一個 block 咧，即係嗰個街口咧，即係話國倫街下邊嗰橛係啦吓，咁咧就即係近麥奀記嗰度啦。我講得咁清楚，大家明個地理位置啦嘛？唔知，其實就係好多大排檔嗰度咯，麥奀記附近啦。係啦，大排檔嗰度咁咧就其實嗰度有4-5個大排檔嘅，其實都 OK 嘅。其實我幫襯咗佢好多年噶啦，咁就我就今次咧，只不過隨便去揀咗一間，就叫做陳氏記。邊個氏啊？3點水就個4字嗰個氏啦。係啦，咁啊一坐低，咁咧其實我係企咗一陣先嘅。因為我個人有考慮矜貴啊嘛。OK，因為咧夏天咧我唔會踎喺嗰度啊。點解熱嗰頭？梗係熱啦，冇冷氣啊。雖然我冇你咁肥，係太派湯，但係咧我個人好滋陰嘅，補腎添。我點會喺咁熱時候踎大排檔啊？咁而家秋高氣爽，係啦，我就企一陣，咦？冇汗噃，冇汗，我咪坐低咯。我仲我坐低，我專登坐喺佢個爐頭附近啊，一睇嘢。你知道我要做嘢，我哋都要，我要做節目噶嘛。我順手有陣時可能要寫埋專欄噶嘛。啱。我就坐喺爐頭側邊，其實我有用意嘅。用咩意啊？我就想影相同埋睇下佢點樣去做嗰個碟頭飯。有得睇嘅咩？有得講咁？碟頭咪碟頭飯咯，一碟飯擺啲嘢落去啫。嗱，所以話咧。我哋啲精明嘅人啦，能夠咧講得出咁多樣嘢咧，係因為咧我目光如炬啊，好巨啊真係，可以睇到好仔細嘅嘢。嗱，譬如咧阿大眼妹隻眼係真係幾大啊，咁我講得出㗎，講得出，係咯。咁正如我坐低去嗌碟頭飯啦，當時我2個人去食嘅，咁咧我就見到一裝，咦？點解咁多人食呢個餐肉雙蛋飯咧？咦？咁話呢個賣飛佛喎。嗱，以前我就唔係食呢一類飯，我食另外一種矜貴啲嘅。我見呢一排啲人中意食呢啲，好，我就試下你呢一種。咁跟住另一個咧就叫咗咧就香茅豬扒飯。個原因佢就話黐線嘅，成日都食餐肉飯。我食香茅豬扒飯都好喎。我最中意咁啦，你又俾塊午餐肉，我俾塊香茅豬扒你。我話俾你聽，我等個碟飯都等咗10分鐘。我等你講都唔止10分鐘啦。喂，我哋可以講幾個集節目噶，大佬。哎呀，大佬，我慘過你啊！我能夠描述得咁仔細，你就知道幾犀利。好仔細。好啦，嗱，我就咁鬼耐，我睇下你點樣做。嗱，佢係咁樣嘅。佢咧每3碟3碟咁樣做嘅。3碟3，即係咧就咁樣。嗱，有9塊啊！佢側邊嗱，佢其實用普通我哋屋企嗰啲咧，生鐵鑊嘅啫。生鐵鑊好啊，煎午餐肉最好啊。咁咧就有一個阿姐咧就負責去整嘅。另外側邊有一個阿姐咧就負責滗飯。滗飯。滗3碟飯上嚟就擺喺度。咁咧掌鑊嗰個阿姐咧就攞9塊午餐肉。係。嗱，9塊即係3塊一碟啦。3塊一碟啦，就煎啦。我心諗，哇，唔怪之得咁鬼耐啦。你等同好似逐碟去做咁樣樣啦。咁一樣咋？嗱，咁樣就煎，跟住仲要反一下嚟煎喎。係，嗱呢下就啱啦。底面一定要底面，有好多咧就偷工減料啦。淨係一邊。最惡劣嘅就係完全唔煎啦。唉，嗰啲唔好食好過啦。差嘅咧就係咁以咧掟落去咧。煎一面，但係而且都唔係午餐肉咧要見紅嘅，無論你係小白豬又好，長城又好，點樣都好。嗱，你要解釋下點樣見紅啦。嗱，煎到咧裏邊嗰啲
類似豬肉嘅物體嗰一部分變咗紅色，其實有少少就唔好啡，啡就已經窿窿地啦。啡就燶啦，燶啦。其實咧，午餐肉唔好煎到佢太脆咧，就變咗一好似餅乾咁樣。係啦，不好吃。有啲咧就唔因為點解變脆咧？一係咧佢慢火得滯，想快脆啲。係。一係咧就係嗰條友就唔睇火。係啦，不負責任。係啦，你淨係專責煎嘅，你都咁不負責任。最好如果俾你埋咪講嘢，你乜嘢都講得出啦。係啦，最好嘅境界就係面頭脆，入邊仲有腍謝謝嘅，咁就係冇錯吓。好啦，咁啊煎完咧就擺品字形。嗱，佢擺上個飯嗰度咧，咁側邊整飯嗰個女工咧就負責就整到品字形咁樣樣啦。整咗之後咧，個女工賴豉油喎，我話唔係話淨食餐肉飯。係咯，唔係佢先賴咗個豉油落去。咁好喎。跟住咧煎蛋啦，我話好，我就睇下你點樣煎蛋。煎蛋佢先打嗱，好多煎蛋咧直接咧。懶醒噶嘛，一手兩隻蛋咁樣樣咧，坑落過去鑊邊度，嚓嚓咁樣，但係好容易整爆個蛋黃。唔單止咁，係容易落咗蛋碎，蛋殼嘅碎落去。又或者咧，因為以前我見過，嗰隻係壞蛋。壞蛋唔單止 DBC 裏邊有啊嘛，外邊通街都壞蛋噶嘛。叫個大班唔好隨便煎蛋啊。係啊，你估想咩？而家勢成騎虎啦，嗰隻壞蛋都打咗落個鑊嗰度啦，大家就一鑊熟咯。係啦，而家真係一鑊熟真係冇辦法，真係。佢咁樣咧先打落個碗嗰度先可以篩選一下。係啦，仲有一個關鍵原則。你打咗落個碗嗰度咧，其實你成個碗一線倒落去嘅時候咧，係比較集中咧，係做個雙蛋荷包蛋容易雙蛋。係啦，但係佢只係打兩隻。點解咧？一碟飯啫。兩隻咁煎啊？係啊，咁得啱嘅，唔係你6隻煎落去。但係須知道咧，好多嘅食肆咧係流水作業噶嘛。係就最快最緊要炸腍。唔係，同埋有啲係煎好晒一大劈，冧到成座山咁高。最憎嗰啲啊，佢仲要煎到嗰個蛋黃咧，好似紙皮咁啊！我最唔中意就係咁樣樣嘛。係啊，佢搭到一碟咧，如果我係最下邊嗰塊，咁咪炸到實晒。唔單止咁啊，你擺到上嚟，你跟住食飯嗰陣時，好似食兩塊紙皮送飯，幾唔好食。梗係唔好啦！再講翻你個豉油喎，仲有喂，真係估唔到喎！我咁樣係咁依講下呢個碟頭飯，都講到差唔多報新聞喎。你叻啊嘛，仲未講完喎，你拉布啊嘛你。我原本仲有好多嘢講㗎喎。係啊，咁點啊？咁我哋都要繼續新聞梗係要聽嘅，新聞梗係要聽啦，聽多7日。唔知嘅，希望啦，係咯，咁啊，轉頭我哋新聞時間係55秒啊，咁啊，新聞翻嚟咧，我繼續講碟頭飯，同埋咧，我一定要今日內咧，講到咧一個食品節啊，今日最後一日啦，轉頭翻嚟見。DBC 數碼電台新聞報道。下晝4點半，而家由鄺思雅報道新聞。上水金錢村2名村民因為違反建築物條例，被政府下令清拆僭建部分，但係2個人拒絕清拆而被票控。朝早喺粉嶺裁判法院開審，2個人否認控罪，選擇自辯。佢哋又向法庭遞交抗辯陳述書，指工程獲得政府默許。案件預料會聆訊5日，控方會傳召8名證人作供。控方透露，2名被告分別係侯國祥同李君葵，2個人共同擁有金錢村82號地段嘅一幅土地。06年被北區地政處懷疑土地進行違例工程，屋宇署曾經喺當年派人2次視察，第2次視察嘅時候見到工程加建至3層。屋宇署曾經多次向北區地政處確認有關土地發展用途不獲豁免。屋宇署其後發現建築物已經加建至4層，於是喺09年根據法例向2名被告發出清拆令，但係2名被告直至舊年10月都冇遵從指令而被票控。英國每日電訊報報道，前重慶市委書記薄熙來個仔薄瓜瓜已經低調返國，可能為父親出庭。報道引述北京同重慶嘅可靠消息指出，24歲嘅薄瓜瓜上星期返國，話佢一落飛機就立即坐上一部警車。另外有傳聞指薄熙來將會喺近期受審，地點可能會喺湖南嘅長沙。
美國副國務卿伯恩斯喺日本同外相猿葉光一郎會談。外務省消息話，猿葉向伯恩斯指出，尖閣諸島即係中國嘅釣魚島，唔存在領土問題。喺北京，外交部發言人洪磊回應話，日方企圖喺釣魚島嘅問題上拉攏其他國家制約中國，咁樣做係徒勞無功。洪磊表示，關注到美方喺釣魚島問題上表示唔持立場嘅態度，中方希望美方言而有信。洪磊話，無論日本喺國際點樣宣揚自己喺釣魚島問題上嘅立場，都改變唔到日方竊取同霸佔中國領土嘅事實。港股高收11點，恒指報21,148點，成交439億。天氣方面，本港地區今晚同聽日天氣預測漸轉多雲，聽日日間部分時間有陽光同有煙霞，聽晚有一兩陣微雨，氣溫介乎25至29度，吹和緩偏東風。展望星期三短暫時間有陽光，本周後期大致天晴同乾燥，早上天氣稍涼。而家嘅溫度係28度，相對濕度65%。呢一節新聞及天氣報告完。DBC 數碼電台新聞報道，逢搭正及搭半播出。Now 新聞台係本台嘅合約新聞內容提供者。講真話嘅 DBC 大叔，係我聽見政府話有數碼電台廣播，所以我走去買個收音機翻嚟聽。咁我諗住 DBC 我都聽得越聽越中意聽，我朝朝起身都聽佢嘅。夜晚都要聽到12點嘅，咁依家你突然間我可能會得收翻個牌，政府會收翻個牌，咁你政府係咪呃咗我咧？就算你有第二啲台聽，等於你4餸一湯而家變咗3餸一湯，你都係呃咗我啊！咁你政府做咗啲乜嘢咧？咁你而家政府乜都唔理，咁啊係咪要我理咧？你而家梁振英上咗台之後，我即刻咁快又冇得聽 DBC 啦，咁我係咪又係走喺街度去揾你啊？咁你而家政府都冇人出嚟理，咁係邊個理咧？咁你收緊糧啲收卡片啊，淨係識得收人工，唔做嘢。咁而家政府係冇網管嘅喎，中意做乜做乜，問咩責，個個都不負責任，無責官員嚟嘅，全部都係。呢度係香港，香港嘅言論自由係最值錢嘅。咁你就整到我哋香港好似大陸咁啊？淨係睇《人民日報》啊，中央電視台啊？我睇你各位市民要行出嚟，因為我哋係冇錢，但係我哋有人民嘅力量就唔係錢可以揞得住嘅。你李國寶、李國章有錢啫，你冇我哋咁多人。因為你兩個人唔中意，我哋就冇嘢聽咯喎。咁你第兩個唔中意買晒啲米，我哋咪唔使食飯。你哋中意點啊？有錢大晒啊！小市民冇權話㗎，咩都唔使理我哋㗎咩？嚇！咁你第日戲院都封晒㗎，唔好睇戲啊，淨係睇紅色娘子軍。咁我哋一定要接受你啦咩？義薄雲天七日情，感謝海外聽眾一直以嚟對 DBC 嘅支持。DBC 3台數碼大千台，今個星期每日晚上7點，即係美國東岸時間上晝7點開始，重播 DBC 1台當日全部節目，反對滅聲，還聲於民，一齊爭取 DBC 復播運動。今日係發展局局長陳茂波被揭發劏房醜聞嘅第77日，亦都係被踢爆酒後駕駛嘅第12日。即使市民批評佢誠信破產，陳茂波都仍然未肯引咎下台。咁呢啲唔係特權有咩？我又覺得佢變咗我哋嘅新標準啦。如果佢老懶飲嘢咧，即係唔使超過一大杯。咁坐多一陣，吹多一陣水咧，俾警察捉到 cut 咗雙白線咧，都唔使上堂，因為阿波叔都未俾人拉。千祈唔好以為真，你唔好制啊！真一定告你。你唔係嗰個阿波啊，最慘。法庭啊，法官都唔接受呢個咁嘅即係解辯，你唔好制。咁佢都冇事。佢係陳茂波係官，你唔係啊嘛？陳茂波，究竟你幾時先會引咎下台咧？你架車咧？唔好提啦，我諗住慳啲錢，尋日喺個非法油站入油，點知俾海關拉咗，佢哋話我再犯就會被停牌添啊！乜你唔知使用非法燃油係刑事罪行咩？除咗會被吊銷駕駛執照，架車會被充公之外，仲會被罰款同被判坐監添啊！真係估唔到咁大件事。使用非法燃油仲會傷車添，記住要喺合法嘅油站入油，做個守法嘅市民啊！點解啲人話揾食艱難呢？其實一啲都唔難。有乜嘢好食？有邊度好食？點至抵食？點整至好食？
我梁家權，我劉南光，為食麻甩鬚，同你哋撐台腳，教大家識飲識食，淨係聽到都流口水啦。嗱，以下嘅 D18 廣告咧就真係有福啦，因為咧我哋除咗由我哋去讀呢個廣告之外，犀利啦，人哋係感覺到有味道。有啊，因為食物嚟噶嘛，我哋所以咧揾我哋讀係着數啲㗎。係啊，我又冇儲糧。如果賣埋俾我哋仲好啊。係啊，仲有一樣好感動㗎。哇！我以前讀清呢100，而家唔係㗎，幾個零㗎。梗係啦。係啊，好犀利㗎。我哋唔好講幾多錢，但係幾個零㗎。好嗱，喂，事不宜遲啦。做 N 屋。祝願五家姐五姐夫身體健康，工作順利，笑口常開，好似新年咁樣。係啊，恭喜發財！哎呀，賀禮歐尋人廣告，尋香港公義媒體支持 DBC 所有員工義播啊！係啦，又係做 N 碌啊！祝願四家姐，咦，話喺由4、5開始喎吓，過年啊嘛！四家姐工作順利，身體健康，又係笑口常開。阿傅先生就話好人靚聲齊廣播。鄭重聲明支持多，經歷打壓聲更大，漢子不怕事多磨啊！嗱，又係做 N 碌啦，頭先講完五家姐同四家姐，自然有三家姐啦。祝願三家姐三姐夫豪仔傑仔身體健康，工作順利，生活愉快。阿吳太有啲嘢講，支持所有員工，支持所有節目，祝大班身體健康，吳生生日快樂啊！好啦，4、5、4、3，跟住到2啦，做 N 碌，祝願二佬身體健康，生活愉快。記住要剃鬚啊，吉死人咩？阿傅先生啊，又話啦，大氣電波保公義，選擇權利要堅持，言論平台好重要，政府介入，莫遲疑啊！係啦，真係感謝到啊，做 N 碌無言以對，又係佢啊！祝願喬喬兒生孫啊！哇，兒生孫添啊！聽教聽話，身體健康，學業進步，快高長大和。阿秀才啊，肥瘦嗰個秀阿才，永不放棄，還台於民就咁簡單。嗱，好明顯啊，做 N 碌咧係比較錫呢個喬喬兒生孫啊，因為而家先到大家姐，大家姐大姐夫囡囡男男阿弟身體健康，工作順利，笑口常開。呢個幾得意啊！佢個名叫黃寧，但係咧我諗佢做大冚嘅，大冚玲姐。祝 TVC 還聲於民，爭取成功。電66527684，我真係好鬼中意呢個做 N 碌啊，又係佢啊！你讀晒佢啦，銅鑼灣時代廣場品真樓，各同事身體健康，工作順利，笑口常開，招呼我哋兩個，唔係。我加落去嘅啫，唔係好。嗱，祁先生就禮依邊有個斧頭嗰個祁先生咧，佢好簡單嘅啫，5個字係支持。DBC， 咁我哋可以加落去，支持埋麻甩鬚都得嘅，支持埋拳拳同劉南光啦，係啦，咁對唔住啊，仍然係做 N 碌啊吓，崇光百貨B2，地庫，咦嗰一層咪係賣呢個超級市場嘅？係啦，呢個市場啊，和果子嘅各同事身體健康，工作順利，笑口常開，認得我哋兩個啦吓。你以為你好叻啊？我都有做 N 碌啊，我讀翻一個做 N 碌先。祝大豐企業阿石先生生意興隆，各同事身體健康啊！既然做 N 碌有一個去咗你嗰度，我唔再讀佢啦。我而家係讀陳小姐。呢個我睇清楚啊！哇，5嚿水嘅喎。係啊，喂，5嚿水我慢慢讀啊。係啊，陳小姐，我愛 DBC， 我要日聽夜聽，聽到我夠聽，聽到我飽。下次你賣廣告揾阿拉布權啦，佢最中意拉布啦。喂，5嚿水噶，我啲有幾個1000噶。咁仲有一個仲係做 N 碌啊，鍥而不捨，衷心祝願鄭志成先生早日康復，我哋個個都好掛住你噶，鄭生。真係可惜啊，真係係。呢段時間我哋易播啊，你話平日係咁多呢啲廣告讀下，唔使做節目幾好啊？冇乜所謂嘅，易唔易播？平日有錢收啊嘛，今日易播。你嗰日同我講啦 ，Billy， 就算易播，我哋唔好當佢易播，梗係啦，我哋當佢3播、4播、5播、6播、7播、8播、萬播、1000播。咪講錯嘢又冇啦。好啦，頭先我哋講碟頭飯啊嘛，又講翻碟頭飯啦。喂，咁你未講完啊嘛，你呢個拉布權繼續。
人哋係毓民拉布啊，得到幾多掌聲啊？咁你 cut 到一路，如果你俾我能夠拉布過咗啲7日啦，你估啲人唔係報就冇咩啦，柴房好多柴。好啦，嗱頭先講咧就即係嗰啲防止壞蛋咧，有方法嘅，有方法嘅，就先整咗落個碗嗰度。同埋咧，你烤蛋咧，我都有啲巧妙話俾大家聽。千祈你烤嗰陣時咧，唔好揾啲好厚嗰啲碗啊，薄身呢啲碗啊，唔係你好厚嘅碗或者嗰啲台角好鈍嗰啲咧，一烤咧啲殼又入去噶。sharp 啲嘅一烤咧，即係你 sharp 啲，即係薄定要烤崩個碗。你先揾一個碗嚟烤蛋咯。OK， 嗱咁樣係點樣？嗱，佢煎蛋咧，佢真係好嘢，佢好用心咧，煎到有裙邊嘅。嗱點樣可以做到裙邊咧？就係燒紅個鑊，落油。嗱，其實佢鑊冇熄過嘅，所以佢夠熱咯。係啊，落油，跟住咧就整落去，整落去咧，你唔好俾佢咁燶。跟住兜翻上嚟，跟住咧，嗱，你擺上嚟嘅時候咧，最重要你唔好個整穿個蛋黃啊嘛，因為個蛋黃整穿你嘅權利咧喺個食客嗰度。因為咧好多人好似我咁樣咧，就中意咧將個蛋黃咧一個筷子篤落去，就俾佢穿落下邊嗰啲。你講得好啱啊！因為蛋咧，你未篤穿嗰陣時咧，我幾時講過唔啱嘅？唔啱音啊，係一個生命嚟嘅。但係你篤穿嗰個權利喺個客度，因為篤穿咗先係食物啊嘛。係啦，如果係由你整穿嘅，你嚟到我面前唔得，梗係唔得啦。呢個真係一個權利嚟噶嘛吓，同埋賣相啊唔好睇啦。咁咧即係話佢係煎得好用心嘅。好啦，擺咗上去嗰個碟飯上邊嘅時候咧，嗰個女工又出手啦，即係側邊嗰個再瀨一轉豉油。我就想聽聽啦。嗱，因為咧第一浸係咪少啲豉油定話都係？嗱，第一浸咧佢落啲飯，因為咧你好難啊，好多時咧啲人覺得，咦，你鋪咗個蛋喺上邊，嗱啲豉油咧射晒去側邊啊。咁中間嗰啲飯淨係得蛋汁冇豉油咯。係啊，但係佢預先咧就係未冚蛋落去嘅時候咧，就先瀨豉油。再冚蛋上去，再落豉油。點解仲要落多浸豉油咧？點解咧？就想問啦。嗱，因為咧成個蛋，即係佢老實講，佢真係落多咗少少油嘅。我覺得無可厚非，因為咧係煎蛋係啦。咁咧你沖啲豉油落去咧，其實有少少咧將嗰啲油帶走佢。我都覺得咧，如果你頭先講嗰個咧，如果你個煎個蛋係要裙邊係脆嘅咧，唔該你啦，你一係就唔好食。食咧就俾多啲油，你最多煎完之後倒翻啲油出嚟，下次用。但係咧係咁，你先至個蛋咧先至會脆個邊。同埋咧有兩個方法嘅。頭先咧阿權哥講嘅咧叫做 sunny side up 陽光蛋。你係要講英文嘅？唔係陽光蛋好核突啊嘛！我哋而家食陽光蛋，你可唔可以講太陽蛋咧？太陽蛋咪同陽光蛋咩分別啫？係咪先？搵阿吳江師傅嚟搽晒成身油嚟煎。咁咧，如果你唔係想食太陽蛋咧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你個蛋煎緊嗰時咧，側邊搵個鑊鏟咧潑啲油上去，你咪要需要好多油咯。係啦，所以咪其實要你煎呢個蛋咧，一係就唔好食。係你情願煎完之後搵啲廚房紙輕輕擺一擺佢，等佢話兩邊啊，印一印啲油。知陰功，唔係知音啊！搵啲廚房紙啊，廚房紙你又唔講英文 ，kitchen paper 就難㗎噃，kitchen paper 就難㗎噃，廚房紙喎。咁咧就潑咧，咁啊等個蛋面咧，因為有好多人咧好驚食生嘅蛋白嘅。驚啊！驚沙門氏菌啊嘛。唔係，咁啊有啲人係中意嘅。咁咧然之後咧就會面頭咧就會熟啲，同埋咧有另外一個方法咧，我好中意嘅咧就係熟嘅蛋黃咧，咁咧你搵啲搵啲老抽加少少糖加少少水咧。潑落去，然後點解加少少水啊？燴一燴佢，咁啊變咗另外品種嘅一個荷包蛋，好好食㗎。OK， 你哋得閒咁咪試下咯。好啦，另一碟飯咧就係呢個香茅豬扒飯。仲講啊？喂，梗係講啦，碟頭飯可以講到聽日啊！出邊盤圓圓有幾百聽眾而家走，我唔信佢哋嗱個個咧嗱50個，真係你睇下企喺度嗰啲咧，其實個個話咧口水在心裏流啊！係咪何嘉麗啊？係啊係。唉，我睇到你個樣，我眼鏡唔啱度數都睇到。呢個何嘉麗唔係嗰個，唔係港台嗰個。唔係啊，唔係嗰個開緊咪嗰個咩？我以為何嘉麗都聽我哋節目，真係。我都熟啊，因為嗰個何嘉麗係我同學。何家差嗰個嘛。係。好啦，嗱，講翻香茅豬扒，好多時咧嗰啲豬扒咧，硬係咧就一係就邊會燶啲嘅。係啊。吓，但係咧佢煎得好均匀。係。唔單止。係。佢切到咧細細塊。
係，然後跟住鋪翻上去，嗰把刀好利，我睇到咧嗰個切口咧係即係 sharp 到咧，哎呀跟咗你學你講英文添，即係尖 SHARP 知啦，星寶啊係咪啊？係星寶啊，嗰個刀邊要好星寶先得。係方便你食，佢完全咧站喺一個顧客嘅角度咧，去提供服務。喂，大排檔嚟咋？唔係你由你頭先咁仔細講成個過程咧，我講得好啊嘛。收工走啦。咁咧就覺得咧佢其實好用心。係，我第一陣先問你嘅價錢，你由開始佢處理，同埋會引導你呢個食家會咁仔細睇佢，而佢做得咁仔細咧，喂呢個真係除咗佢好食之外，佢真係好有心。你要用刀咧，因為咧其實真係噶，如果我哋自己整好多時咧，自己整啊，會可能好鈍啲刀咧，切落去咧嗰啲肉咧，好似半齒半切咧，就冇咗嗰種利落嘅感覺啊嘛。啊！真係估唔到啊！估咩嘢啊？利落呢個字眼真係用得好啊 ！Lay and lock 嘅原來。Yes。係啊，嗱，從呢兩碟飯，係我只不過係睇佢兩碟飯，我覺得呢間嘢係好用心去做。係。嗱，你頭先講一樣嘢，其實咧，我哋好多食肆咧，其實大家就表面睇都睇到嘅。譬如我去到一啲食肆咧，嗰啲招呼嗰啲咧，係。以帶頭嗰個咧就係一個超過40幾歲嘅女人，帶住一啲咧就40、50歲嘅女人去招呼人咧，好心機嘅。因為咧佢哋嗰啲咧好多機構咧唔會再請呢啲咁嘅歲數嘅人嘅。咁所以咧頭先你講嗰個咧個掌廚嗰兩個人咧，佢一定係40歲以外，佢先有個心機，先至會付出煮嘢食係要愛心噶嘛。就算你顧客都係噶嘛。我聽到你咁講咧，我想喊吓！我哋呢輪好容易喊，唔好喊啦，大佬。喺二播之後。我哋冇得撈嘅時候，我哋啲咁嘅歲數仲有人請，我哋咪整呢個餐蛋飯同埋香茅豬扒飯咯。我哋一定要利落咁切啲豬扒。好，嗱，你問我幾多錢？係30零蚊。咦，嗱，如果咁嘅水準就唔係貴噶，真係唔係心機嚟噶，真係。我自己覺得咧，秋風起啊，食臘味啊，就唔係食臘味同咩？去街邊食下啦，支持下我哋呢一個本土特色嘅食肆啊！係啊，同埋咧，而家嗰啲租咁貴咧，有啲人去咗邊皮啊，拱咗去嗰啲最中心嘅地方，拱出去嗰啲咧，支持下嗰啲食肆都好啊！好啦，嗱，今日咧，我仲想講一樣嘢咧，係突發性嘅咁咧就因為今日咧消委會咧就測試嗰啲零食啊嗰啲嘢咧，我好鬼中意食口立濕，你鹹濕，你知道啦，我個人唔鹹濕到出面，但係鹹濕喺自己，鹹在骨子裏，同我相反，我就咁咧，你知道我成個女人咁樣咁啊，我中意食埋嗰啲八婆啊，白公仔得唔得？哇，仲衰，真少人，唉，真係君子。嗱，今日咧測試出嚟咧，其實我一早就知啦。點解咧？係我食完嗰啲咧，我除咗唔想食飯之外咧，飽飽滯滯之外咧，其實個胃口上邊咧係有啲問題。原來係因為佢有好多咧二氧化硫，係啊，即係佢係防腐劑嚟嘅。係啊，用二氧化硫已經係有啲積咗陰德噶啦，佢唔做嗰啲咩福爾馬林，即係嗰啲防腐死屍嗰啲，英文叫 formalin。知你咧，福爾馬林，我啱識呢個字。啊，真係咁咧。另外仲有糖精，所以咧有冇黃精？黃精嘅就有兩個，係啊，係一個就賺大錢，係啊，一個就想賺大錢。係啊，好嗱，唔好食咁多。但係咧食少少咯。嗱，我真係忠告大家，我細個有哮喘嘅，長大咗去甩咗尾啫。我記得我有一次咧，我細個唔知道，我最記得嗰啲油甘子啊，係醃到黃鉗鉗嘅啫，所有黃鉗鉗原本嗰個生果唔係黃鉗色，醃到黃鉗鉗，然後嗰啲蜜餞嗰啲擺落口咧，即刻入醫院封喉。跟住唞唔到氣，咁咧其實你就你怕呢啲嘢嘅咩？我好怕噶，我冇怕噶，而家唔怕。而家我自從見到你之後咧，我突然間醒起，百病不侵啊！嗱，你過往嗰啲記錄歷史咧，真係嗰啲罄竹難書，罄竹難書。我睇到你講咩噶啦？你除咗食呢啲嘢入醫院咧，你其他冇入過醫院喎。嗱，係啊，你同阿魏天賜鬥飲酒，飲晒啲酒，你仲去鬥飲坑渠水同埋廁所水。哎呀，你咁都冇事？哎呀，我冇事噶。你係咪有咁嘅事先？有。係阿李家正當場鬧你，係叫你哋喝住你哋先唔飲呢個廁所水咋？你點知噶？我緊知啊，因為佢兩個都係我師傅嚟噶，我哋嗰時訓練班教我哋武功噶。所以咧你嘅底我知道晒噶啦。咁你先至搵我做拍檔啊？嗱，交代咗啦，消委會聽日咧詳細睇一睇報紙。
真係有你着數吓。其實大部分口立濕都係咁。不過咧有陣時咧有啲心癮嘅，你知道咧，我哋細細個食杏脯肉啊，食話梅啊嗰啲大嗰啲咧戒唔甩嘅，戒唔甩食少啲。唔係，仲有一樣嘢，仲有你我好 buy 你咁樣講法，因為咧，喂，豉油，臭豆腐，腐乳，唔係。通常都係啲咁嘅食物嚟噶嘛，咁啊有時唔係嗰啲即係物先腐而後重生嘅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做中國人，我哋好多時嘅食制入邊有好多呢啲咁嘅嘢噶嘛。哇，識講食制咁巴士。我睇你個文噶嘛，最近講。哎呀，真係好啊！依家要擦鞋，因為阿權哥話帶我出山啊，DBC 之後佢話有 BCD 俾我做啊。好啦，嗱，其實咧有一樣嘢咧，我哋本來上個星期就講啊，點不知上個星期咧就夾硬停播。咁硬停播？係啊，喺我生日嗰日宣布停播。講人壞話？唔係，咁咧就有人咧就提醒我哋，喂，City Super 有呢個西班牙食品。哎呀，嗰日我提咗你啊。但係冇時間講啊。你而家講完咗未啊？今日最後。真衰啊！又喺 City Super 係咪啊？係，冇錯。咁咧就我琴日去咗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咧我請 Abby 咧鋪咗，我就精挑細選嗱。又講黑毛豬火腿啊！你有冇精挑細選啊？唔講呢啲，唔講呢啲，求其啫嘛？求其我都好啊！係咁啊，求其都好過我。得，講。嗱，唔講黑毛豬火腿啦，呢啲嘢係人都知。唔好望住我講呢3個字啊！我冇毛啊，我係豬啊，咁冇黑毛啊嘛。我睇過你有喎，我睇過你有喎。嗱。我特別推介幾樣嘢，係乜嘢？嗱，有一種咧，佢係嗰個罐頭容易整嘅一個西班牙海鮮飯，同埋西班牙海鮮通粉。喂，呢個嘢真係好困難，好麻煩去整。好麻煩，但係咧佢預先咧做好晒。嗱，其實咧嗰個海鮮飯咧，嗰個湯底咧係好重要，好重要噶味道嚟噶嘛。幫你已經整好晒啦 ，ready make 噶啦。不過咁，我覺得佢有陣時有啲整餅。今次推出呢兩個啦，我而家影俾你咧，已經同時一張相係包含咗個飯同埋通粉啦。有個平底鑊喺側邊嗰個係飯，有個平底鑊係啊，佢賣唔知180幾，佢係焗你要買埋個鑊。要焗個鑊先至整到嗰樣嘢啊？佢驚你冇平底鑊啊嘛。平底鑊，大家孭鑊孭得多啦，都係有隻龜嗰啲咁嘅鑊。係咁啊，係啦，跣得到啲嘛。不過咁，都好多人幫襯，賣剩好少啦。咁咧就另外一個通粉，咁咧就即係冇鑊跟嘅，唔使鑊嘅，平一半。咁啊，即係就咁搵個普通嘅容器可以煮就得啦。冇錯啦。嗱，咁同時咧，我另外推介咗咧有幾種罐頭，聖子真係聖子，到唔到啊？魷魚。海鮮嚟嘅，帶子，青口，嗱呢幾種嘢咧，40零50蚊一個，係冇黑毛豬，黑毛豬係另外一啲嘢，喺我側邊有一隻，咁咧就好好食，係送酒好，你有冇搞咗喺度？我有時送荔枝酒好好，有個人咧有啲內疚。俾一樽細嘅荔枝酒我，而家再俾多樽我咧，咁咧就跟住咧佢嘅唔知邊個咧就俾啲 lux 送俾我，可以送酒嘅，幾夾啊！同一日分開唔同嘅人，一個俾酒，一個咧就俾 lux。貪心啊！你知道你拍檔係咪先？我真係要俾你，因為咧你嗰棵咁嘅細葉榕咧，哇，好茂盛啊！每次見到佢唔得，我要等嗰個人生日，我都要做啲嘢，咁啊。喂，一個人做好少嘢啫嘛，2個人一齊做，你會感動係幾倍噶嘛？係，我真係不過好感激啦，因為今年嘅生日真係心情嘅跌宕真係大，真係好跌宕啊！係啊，邊有人係10月9號生日噶？你黐線噶真係，叫啲人黐一線啊，真係抵佢啊，真係。生唔生？生日嘢！真係。咁你想恭喜你啊，定唔恭喜你？恭喜你完之後，我唔知恭唔恭喜自己，恭喜咗自己都唔知行出去做啲同事都唔恭喜，點算呢？你嗰日同我講啊，我哋今日唔好恭喜得唔得？我話係啊，我都好難同你恭喜乜嘢咧？係咪先？但係無論點樣咧，我哋節目係好想做落去，我哋好想將個節目咧係同我中意我哋嘅聽眾，或者唔中意我哋嘅聽眾，只要你中意食，代表埋我講埋，梗係啦。好啦，因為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送一隻歌俾各位。OK，拜拜。亦都係我哋嘅心聲。係啊。